大家好，我係楊子來。今日咧係2026年嘅3月29號，係呢個珍藏香港藝術博覽咧2026咧最後一日嘅展期。其實咧呢個展覽咧我唔係第一次嚟㗎啦。今日點解會再嚟咧？就係之前睇到啲作品咧都非常之深刻印象，所以咧想再過嚟欣賞一下。同埋今日咧都邀請咗我太太咧過嚟一齊去欣賞一啲我覺得非常之好嘅作品。咁希望大家都感受到啲藝術氣息啦。我個細侄女阿依瑞咧，依兒咧就邀請我嚟睇佢嘅作品。咁我嚟睇完佢作品之後咧，發覺都係非常之好睇。咁所以咧今日咧我特登咧邀請埋我太太過嚟咧，就一齊睇不特止啦，仲要去欣賞其他更多嘅展品，咁同埋咧帶埋拍攝器材咧，就將佢留低，跟住今日係最後一日展覽㗎啦。咁我哋希望喺度咧珍惜個機會咧，去睇多啲藝術品。咁我點解會嚟睇個展覽咧？其實就因為呢幅畫，呢幅畫咧係我一個細侄女阿依瑞咧係畫嘅。咁佢個好特別嘅一個創意就係嗰塊木板，跟住啲木板嘅紋理咧就去創作呢幅咁嘅畫。咁當然啦，咁喺佢邀請之下咧，我係特別會留意呢幅畫嘅。咁跟住咧，我就去睇其他嘅作品啦。咁喺睇其他作品之餘咧，就係原來咧好有感受喎，咁值得嚟睇多一次。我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15樓嘅展館，珍藏香港藝術博覽館嘅15樓展館。咁我睇完呢個15樓之後咧，就會落去下邊睇個5樓至地下嘅一啲展品㗎啦。咁呢個咧就係我今日嘅次序。呢啲嘢我做得好仔細，我啲嘢。係啊，係啊。係啊，啲嘢係黐落去咁樣嘅嚇。係啊。呢幅就嗰啲呢個字啊，即係個美字。美字啦，應該。係啦，係啦，係啦。嗱，呢度叫更上一層樓，呢個字就叫更上一層樓。呢度最特別咧就係呢兩幅嘅畫法，係因為呢層嗰個光影設計嗰個。今日都好多人嚟睇喎，因為最後一日啦嘛。呢個真係呢啲細路仔日聽夜聽嘅嘢啦，唔准買，唔俾食。抽象派嘅嘢。好多人圍觀個地方咧，其實就係我非常欣賞嘅一個設計，一個光影嘅設計，將一啲嘢咧黐成一個轉盤，跟住令啲燈光打翻上牆度咧，非常之有一個新意，同埋覺得係一個感覺非常之好。好似我哋細個嗰陣時見嗰啲叫做走馬燈，利用走馬燈嘅原理咧，去發揮唔同嘅影像啊。係啊，呢個好得意嘅個，呢個就係長嘅影就係呢個數我哋以前有啲叫走馬燈嘅，咁轉，佢用呢啲咁嘅原理就轉嘅時候咧，就將呢啲唔同嘅色彩咧打咗上個牆嗰度。咁呢個咧咁都係非常之一個令到有個景觀啊、顏色啊嘅配合咧，
都係不斷咁樣變化緊，係非常之好嘅一個設計嚟嘅。呢個好簡單啫嘛，其實就唔複雜，但係你似得呢個靚，啲光靚咧，你就做到㗎啦。唔係有㗎啦，唔係好多錢㗎。做呢啲嘢叫佢唔俾買喎，仲要自己去揾喎，自己將啲舊嘅玩具搣晒出嚟，唔俾錢買。其實呢啲都真係係啊，呢啲咁嘅表達到自己藝術嘅感覺啊嘛，知唔知啊？你嘅創意啊嘛，係啊係啊，呢啲其實都係你自己啲你自己個籃入邊啲玩具攞晒出嚟搣晒出嚟就做到㗎啦。將啲自己中意嘅嗰啲小玩意咧，係啦，係啦，有牙刷添喎你啊！牙刷就個大廈嚟嘅喎，投出去之後變咗個大廈喎，啲髮夾咧就變咗個大廈喎，幾有意思啊！嗱個間尺又得喎，嘅投影出嚟全部一個城市嚟嘅喎，其實咧就全部都係你屋企啲嘢喎，千祈唔好攞媽咪嗰啲喎，只可以攞自己嘅喎，咪攞晒媽咪啲髮夾。係啊，好有意思啊！呢個嘢係啊，我唔係第一次嚟睇，我第二次嚟睇嘅，知唔知啊？因為睇咗之後帶埋太太嚟一齊再睇。今日唔使，呢個展覽成個展覽都唔使，但係今日就最後一日啦，係啦，呢個好得意㗎。即係睇個頭你估唔到係啲咁樣。係啊，即係佢一個。睇呢個投影真係唔知道係。係啦，佢全部用晒啲咁嘅嘢係啊，咁咧利用呢啲咁嘅唔同嘅一啲家居嘅物品咧，就做成一個轉盤。呢個轉盤咧就投影咗入邊啲光影嘅設計，係啦，好適合你哋做㗎，小朋友，係啊。整一鋪田喺牆度。而家又整一嚿嗰個。我知道，梗係整一條㗎嘛。而家呢個書法嗬。呢個好難寫，呢個易啲。呢邊呢個易，即係呢個易。落去啦。你影，你想影。呢幅畫暗藏咗一個鄧小平嘅形象喺後邊。呢個就係李小龍嘅李三腳啦。呢個牆咧，全部都係啲寫生嘅活動嘅一啲感覺嘅畫作嚟嘅。咁旁邊咧仲擺咗一啲嗰啲畫家出外寫生嘅工具、凳啊嗰啲，咁咧亦都睇到佢哋喺路邊坐喺度寫生嗰啲模樣啦。間出口要上返嚟喎，呢度冇出口喎。呢四幅畫作咧，其實都係一個用燈光去表達唔同嘅組合之後嗰個感覺係點樣樣嘅嚇。咁幾得意。我唔係第一次嚟睇個藝術展覽嘅，係第二次嚟嘅啦。
今日特別啲咧，就係邀請埋我太太一齊嚟呢度睇個展覽，因為我上次嚟睇咧，就係為咗個細侄女依然佢有啲咁嘅即係新嘅作品咧去展覽啦，咁啊捧下場啦。咁睇完之後再睇其他嘅展覽咧，發現咧非常之令到我咧好多感受。咁所以咧特登邀請我太太咧就嚟呢度再睇多一次。咁希望佢都感受到呢啲咁嘅氣氛啦。咁今日拍到呢度啦，拜拜。